我諗我哋今日會搞到香港嗰班日本車迷全部都係咁樣噶啦，因為我哋揾到3部嘅 WRX STI 唔同嘅版本翻嚟。咁不如我哋由一部正常版開始講起先，好唔好啊？咁香港版其實咧同日本版有啲唔同㗎，因為所有非日本嘅出口版咧都係用 EJ25 2.5公升嘅引擎嘅。咁如果你喺日本買 STI 咧，其實係用2公升引擎。咁上年 facelift 完就變化唔算好大嘅，但係有啲重點都要講俾大家聽嘅。嗱，首先套 link 咧就由18寸大咗少少，變成咗19寸啦。brake 嗰方面咧，頭嘅卡鉗以前就4pot，而家變咗6pot 6活塞嘅鮑魚啦。咁仲有嘅就係個避震嘅 setting 都有少少分別嘅。咁我講完咧，不如到你啦。跟住咧係會出咗一部2017年嘅東京車展有一部特別版，就叫 S208呢個編號嘅特別版啦。咁咧佢就限量450部嘅。咁限量之餘咧，仲有唔同嘅規格嘅。佢有100部限量標準版喎。限量嘅標準版。另外350部咧就係叫 Nürburgring Challenge 嘅 pack。咁咧呢個 pack 咧又分2個 pack。咁第一個 pack 咧就係佢嗰個後邊嗰個尾翼咧個擾流咧就係好似鴨尾咁短少少，碳纖維嘅。係。咁今日我哋借翻嚟嗰部咧就係正常嘅碳纖維嘅高架式嘅大尾翼。咁碳纖咧唔單止係個尾翼嘅，佢連個車頂咧都全部係碳纖維嚟嘅。咁如果睇埋個車頭咧，就係見到佢個長啲頭唇啦。入個車廂裏邊最靚啦，張凳就係有個 Recaro 嘅筒凳。咁馬力咧，佢亦都係有啲唔同。頭先你講2.5啦，佢用2.0引擎，佢就會有329匹，即係會馬力高咗20零30匹左右啦。底盤方面，咁佢就有個 Bilstein 嘅可以調校嘅懸掛吸震筒。個 link 咧亦都係有少少唔同啦，咁就係高級啲，都係19寸嘅鍛造嘅。OK， 係咁樣嘅。咁當大家以為出到 S208都應該係咁上下嘅時候，突然間舊年年底又出多一部叫 RAR 嘅。咁啊，基本引擎同你講一部 S208係一樣嘅，即係性能數字啊、啲 tuning 都係一樣嘅。但係咧叫得 RAR 咧，就真係偷輕咗少少。佢比普通嘅 S208即係輕咗30公斤，但係就比香港版嘅 STI 咧就輕咗58公斤嘅。咁輕咗喺邊度咧？咁個 link 細咗啦，好明顯就係18寸啦 ，BBS link。咁另外就係啲隔音物料啊減少咗嘅。咁啊啲燈又好似少咗，啲霧燈嗰隻係少咗。啊，咁個車底嗰啲底板嗰度有減少咗少少嘅。咁當然最明顯嗰樣嘢，梗係你見到尾翼都冇啦，好似好慳價咁。其實為咗減輕嘅，不過你中意其實都可以加翻嘅。減輕咗之後咧，又可以加翻上去啦。咁佢個價錢就比 S208咧稍為平啲嘅。不如我哋講3架車嘅價錢啦，好唔好啊？咁如果普通版嘅 STI 咧，日本係賣緊390幾萬 yen 啦。係啦，差唔多400萬 yen。差唔多400萬 yen 啦。咁之後係 S208咧就有幾個版本嘅，咁佢嘅價錢係由620幾萬 yen 去到大概710萬 yen 左右，係最貴嘅。咁 RAR 就比較好少少啦，就係啱啱比普通版 STI 就多咗100萬 yen。咁佢嘅限量咧又比 S208咧又多少少嘅喎，變咗500部嘅，所以好奇怪嘅呢個組合。價錢爭好遠啦，400萬 yen 去到成700幾萬 yen。咁其實個性能上係咪爭好遠咧？不如講引擎先啊。我諗引擎就係呢3部車比較大分別嘅嘢，因為首先香港版嗰部雖然大家都係 EJ， 但係佢係 EJ25，另外日本版嗰2部 EJ20嚟㗎嘛。基本上你當2副引擎啦。咁我覺得 EJ25 即係普通版嘅 STI 咧。轉速首先冇咁高嘅紅區，爭13轉嘅，6700係紅區，其餘2部紅區係8000轉。有好處嘅，好處就係我覺得喺中低轉嘅時候咧，好似係雄厚啲，要力嘅時候再多少少厚少少嘅。咁2.0嗰副咧，其實唔係話佢個扭力差嘅，
只不過你同場咁樣比較嘅時候，就好容易發覺啊，你塞下啲大帽山嘅路，3波50零、60、70咁樣一起油或者諸如此類嘅反應 ，EJ25呢一副咧係輕鬆少少，同埋啲力係實少少嘅。好似我自己感覺咧，1波、2波去到3波，你一路踩起嘅時候咧，個轉速係嫌升得快啲嘅。係20表演嘅時候就唔係中低轉咯。係主要係高轉嘅，因為我覺得佢直頭去到好似8000轉都仲有力嗰種感覺。仲有一樣嘢就係佢由6000去到8000之間咧，先至係佢真正力量嘅最美妙嘅地方嚟嘅。俗稱所謂嘅跟住腳嗰種嘅加速反應咧，你如果平時你未用到呢個轉數咧，你真係會反問我做乜唔要部 EJ25咧？好似平時揸仲快啲個感覺。但係 EJ20呢兩部車反而係佢真係 tune 到喺呢啲位，俾到一啲 extra 嘅感覺你。咁你要記住喎，呢副係 turbo 引擎喎，2000 turbo 喎，即係可以 tune 到7500近8000嘅紅區咧，都係比較少見嘅。我覺得整體嚟講咧，對我嚟講3架車啊，佢哋3個引擎咧都係要偏向於高少少轉速先見真章嘅，先覺得係300匹或以上嘅。係4000轉樓下，其實好似冇乜料到咁嘅，會係有啲捱咯。係咁，所以一定要谷到4000或以上，先至會有種開心啲嘅感覺。今次好難得就係因為3部都喺晒度，咁2種引擎，咁真係同場比較嘅時候，你就會發覺 EJ25去到6000度啦，好似突然間俾人咁樣揞住個口鼻嘅，嗰種感覺相當強烈。再踩落去都無謂啦，冇嗰兩部好地地啊！係啦，冇嗰2部我哋都覺得哇好高轉啊，好勁啊！即係價錢上第一個值得嘅 difference 就係喺 engine 嘅表現上邊。係。講開引擎咧，要講埋波箱啦。我覺得以大帽山條路去計咧，我就覺得係3架車個轉速都容易 keep 到嘅。唔會好難搞嘅，因為試過好多唔同嘅車咧，例如 M2咁樣咧，佢係介乎成日2波同3波之間，經常要做一個抉擇。咁個抉擇好難嘅，可能因為嗰條直路可能得翻2-3秒嘅時間，佢已經去到差唔多紅區啦。我究竟轉上一個波好啊，定係 keep 翻而家2波好咧？但係我揸今次呢3架 STI 嚟講咧，呢個兩難局面就比較少啲。係，同埋有啲時候有某啲彎，你用2波谷到紅區咁滯，跟住接近彎啦，你稍為收少少油咧，喺 S208同埋 RAR 呢2部咧，即係喺啲咁掹緊嘅情況之下，收油俾油，收油俾油咧。個引擎嗰個擺動係好少嘅，所以有某啲時候好似你所講啦，用到2波，我就算 hold 住個油門，甚至我縮少少油咧，你個感覺都係好圓做嘅，即係唔會突然間縮油，你就覺得哇揈一揈啊成架車，咁所以 even 你 keep 住個檔數2波3波踩高啲，喺呢啲環境喺呢2部車咧，我覺得係幾稱心嘅嗰種動作，唔會好似好夾硬，某啲車係好夾硬嘅，波牙係一個問題，個引擎嗰個反應亦都係一個問題嚟嘅。同埋呢架車佢到而家你落波佢都唔會自動保油噶嘛。咁理論上揸棍波車大帽山有一個蝕卓嘅地方就係我轉得波嚟，佢已經冧轉數，冧到可能係個力弱咗好多啦。但係我發覺啲3架都唔會好明顯呢個原因。係，即係個波牙其實係做得幾 close 嘅 ，match 到呢條路。係啦。咁但係我又想問啦，你頭先揸架 S208。你有冇擠個水落個 intercooler 度咧？我忙得滯唔記得擠，因為呢部車有啲特別嘅，佢就多咗個套灑水落個 intercooler 嘅系統啦。係。咁啊，有棍波之餘有2塊好似 pedal shift 咁嘅嘢俾你擠水喎。咁頭先我哋傾過，好似有啲奇怪喎。係咯，奇怪，因為第一就係要用人手去擠啦。咁其實你見寶馬嗰啲嗰部 M4 GTS 係啦 ，M4 GTS 佢就唔係擠水箱嘅，佢係喺個氣缸之前個 intake 嗰度就擠落去嘅。咁等你喺入氣缸之前可以冷卻咗佢啊嘛。咁呢個咧就係架 S208咧就開個頭冚，就見到直情喺嗰個頭冚個窿窿嗰度。其實以前嘅STI 都有嘅，有啲特別版都有呢個節水嘅功能嘅。嗱，舊時我就覺得 OK 啦。咁但係而家咁高科技啲嘢，你個 iPhone 都係掂下，好多嘢都係電腦控制噶嘛。嗱，我問你啦，如果俾你幾時擠好咧？
隔離有衣服跟住擠咯，隔離有架拉你跟住擠咯。係咯，或者停咗車喺燈位度擠一擠，等啲煙冒出嚟，勁啲咁講。其實邊度得閒啦喺度。其實唔得閒嘅。鬥緊嘅時候，我仲講係擠水頭，擠幾多，擠幾多下，呢個真係唔知嘅。噱頭咯，同埋可能你真係要摸到好熟。係，你要知道溫度係點樣。一般喺街揸就好少及住個錶啊要。係啊，成日都要及住個錶咯啊。幾得意嘅其實。不過得意嘅，得意嘅，呢個係一個傳統嚟嘅。記入水喎，仲要。係啊，梗係要記入水啦。跟住我哋講下操控先係嘛，我不如講舒唔舒服先啦。我覺得話其實呢3架車咧嘅舒服程度雖然各有不同，但係都叫做辛苦嘅，係甚至乎係叫做緊張嘅。我覺得我係呢幾個月，甚至乎呢1年幾2年都好少揸架咁緊張嘅車。即使之前我哋揸架 Civic Type R 啦，揸過麥拿倫720S 啦，咁我上年亦都揸過架 R35 GTR 嘅，都係冇呢種咁緊張嘅感覺嘅。我覺得緊張係講得好啱嘅，因為嗰啲車有刺激感，呢部刺激得嚟緊張感比較大，即係都幾費神同埋幾疲累㗎。咁你嗰個緊張感喺邊度嚟嘅咧？我諗最主要原因係嚟自軚盤嗰個係比較嚴重啲嘅，即係其實3架車嘅軚盤嗰個 kickback 都係出現嘅。咁啊，幅度最嚴重嗰架就係 Standard 嘅 STI 啦。係我哋前幾年試嘅時候咧，就以為啊，係咪嗰一部或者嗰一代先有問題咧？跟住我哋陸續試唔同嘅世代，直到而家呢部 facelift 埋，都仲係嗰種緊嗰種感覺嘅喎，會係同埋咧，永遠係喺某啲彎咧一定出現嘅，即係點樣咩嘅速度咧，都係避免唔到嘅喎。嗰個出現係頻密嘅。即係可能一隻彎會挫你2-3下，咁但係咧呢3部車嗰個 kickback 嘅程度係有分別嘅喎，即係普通版就大啦，最大就好似喂係咁推一推你咁樣嘅，都唔係咁樣添嘛，應該係咁樣。中佢咁樣，你示範咁清楚。咁另外嗰2部咧 tune 完之後，我諗可能關懸掛事啦，我都唔係好肯定。係啦，咁 Tiling 亦都有啲分別啦，咁就。頻密度我覺得差不多，但係就細力咗啦。係咁樣啦，變咗。有趣嘅地方就係開頭我哋喺度諗點解會咁嘅情況咧？咁就普通版就19寸拎，咁係咪因為個拎太大咧？咁跟住 RAR 咧就18寸拎喎。咁我哋發覺 RAR 就好少少啦，好少大力啦。但係跟住又出現部 S2008一試咧。佢又同 RAR 又差唔多咁樣喎，所以咧又唔關 Tiling 嘅組合嘅問題啦。19寸同18寸原來都可以係挫同埋唔挫嘅。軚盤係一個因素啦，咁其次真係嗰個懸掛本身個 set up，即係會唔會令到啲人揸得比較緊張或者容易疲累嗰種感覺？會啊，我覺得咧嗰種燉嘅車或者硬嘅車咧，我哋都揸唔少。但係呢一部係比較硬得嚟入心入肺啲。呢一部即係呢3部都係。係啦，即係 STI 呢個車係啦，嗰種一燉咧就直接俾咗你㗎啦。係。咁個人承受嗰種燉啦、軚盤嘅 kickback 啦，咁仲有一樣就係好多嘢都要好用力去處理嘅。包括軚盤，因為 kickback 大，你練得實少少啦。波閘亦都係比較實嘅。係。咁你就變咗繃緊啲個人，用多啲力去控制呢部車。但係我自己又覺得呢3部車嗰個懸掛 setting 都有少少分別嘅。如果你計淨係舒唔舒服咧 ，RAR 咧就肯定係最唔舒服嗰部嚟嘅。其次冇咁舒服咧，就真係去到普通版 S208反而係比較能夠應付唔同路面多少少。係。咁但係咧。普通版 STI 咧喺行啲好似大帽山呢啲咁嘅石屎路蹬下嘅時候咧，佢係處理得 OK 嘅。但係當你真係均彎嘅時候咧，我又覺得 S208做到嗰種 balance 同個支撐力咧，又比 Standard 版又好少少。咁 RAR 咧就多咗啲少少嘅 pitching 嗰啲嘢，小動作係啦，有啲小動作。咁佢整體係冇 Standard 版咁舒服添，但係佢撐彎嘅能力都係做到類近 S208。所以個 Bilstein 個巨震吸震筒咧，其實原來都有用嘅。係，即係我哋以為係有 Bilstein 呢個字應該係會令到架車硬啲啦，但原來唔係嘅，係舒服啲嘅，反而會係。係，即係起碼個能力喺各方面表現得真係比較平均少少嘅。係，
正當我哋喺講緊嗰兩個特別版嘅時候咧，其實已經有架 S209出埋嚟啦。係咁似乎而家個宇宙嘅風氣就係特別版同埋特別版咯，即係唔理係日本車、歐洲車，即係拉里嘅林寶更加係啦，麥拿倫樣樣都話係啦，樣都話要出個特別版嘅。咁究竟係咪真係咁需要咁多特別嘅特別版咧？因為我覺得咧，以前特別版真係好特別嘅，或者只係出一次半次。即係你剛才都講嗰啲早期嘅 S20乜20乜出完就轉代㗎啦嘛。咁嗰啲感覺就真係稀有啲、特別啲。咁而家呢一代 STI 由 S207、S208、RAL、S209都仲未完喎，唔知仲有冇 S210咧？咁所以嗰個收藏價值啊，或者係咪即係保值啊、升值攞嚟炒賣嘅前景，好似就冇以前嗰啲咁好咯。啊，但係佢嘅價錢就貴㗎啊！即係如果你真係想享受嗰種刺激嘅感覺咧，其實普通嘅 STI 我覺得已經好好嘅，流晒汗啦已經。我諗揸開300匹嗰啲 Golf Bar 嗰啲揸落去，哇！呢架咁嘅嘢唔識揸，有機會唔識揸。完全咁樣。你再買特別版係。即係好似你而家 S208 RAL 真係 fine tune 咗啲嘢，但係你可能真係要玩到好精嗰批咯，再唔係 STI 啦，我要玩到1-2千轉嘅空間，就係要呢啲咁微細嘅嘢咯。但係你就俾多1倍錢咁滯啦。不過冇嗰啲時代，我諗一定要係出好多特別版嘅，因為二手盤咁多，咁你要買架林寶拉里，買架 M2咁二手盤係有噶嘛，咁你要突出自己同人哋唔同咯，咁咪要買架特別版咁樣咯，咁所以我諗始終都有翻佢嘅 market 喺度。情意結啦，即係我好想擁有 STI 特別版咁，都係一個情意結嚟嘅。你好似仲有啲嘢要講嘅喎。但係最後咧，又係我啊，咁我賣下廣告嘅。我哋最近就成立咗 Drivers Club 呢個 Facebook 群組啦，咁大家記得加入啦。我哋3個啊，仲有其他編輯咧，都會喺入邊真人發聲，我哋可以入邊互動對話，好過癮嘅。咁另外，你而家睇緊嘅 YouTube channel 一定要 subscribe 嘅，因為 subscribe 完咧之後，我哋有新片一定會通知你，即刻要睇啊！